有冇試過真係頂到臨界點，但又唔知可以揾邊個傾下呢？有時真係攰到爆，心入邊又委屈又辛苦，但偏偏唔可以講，唔敢講，冇人可以講。成年人嘅世界就係咁，表面好似冇事，但係其實個心入邊一早已經崩潰咗好多次。我知道有啲夜晚真係會覺得自己撐唔住，想喊，但係又要忍住。其實唔需要同自己講，一定要堅強，要諗將來會點。有時真係捱過今日，捱過呢一刻就已經好叻。生活就係咁，明明唔想再捱，但係都要硬住頭皮咁行落去。有啲苦真係唔知可以同邊個分享，只能夠自己慢慢消化。其實好多人成日都係一邊靜靜咁崩潰，一邊自己慢慢療愈翻。唔使怕，捱過最難頂嗰段時間，以後嘅日子就一定會唔同。因為世界就係咁，行到最低谷嘅時候就自然會有轉機。捱過咗就係新開始。你有冇試過啲苦同埋委屈只係可以自己消化？share 呢條片俾朋友，大家一齊支持下啦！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